聽你咁講，好似好認同格倫菲爾咁喎。對啦，格倫菲爾嗰度呢，同我哋照完 CT，然後繼續去決定種幾多隻牙，同埋每隻收費幾多呢，都講得好清楚俾我哋聽。咁啊，隨我哋嘅意願呢，嚟到去決定種幾多隻，同埋點樣種。咁所以呢，我就係咁樣入咗格倫菲爾 Goodfield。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喺格倫菲爾種牙嘅體驗啊？好老實講，一坐上雙牙醫嘅椅嗰度呢，係有啲驚，同埋有啲顫抖嘅。咁但係因為我種之前呢，我係驗過晒嗰啲血糖啊、血壓啊，同埋一切好穩穩陣陣。呢個純粹係一個心理上嘅克服到佢就得㗎啦。咁啊，再加上牙醫啊、啲助理呢，係好親切咁樣安撫住我，咁我就知道呢係冇問題嘅。